哦，尋日我唔係同一個後生仔講咗啲咩？佢本身都幾窮啦，屋企以前係做生意嘅，後尾因為疫情，屋企嘅生意執咗。不過呢，佢而家同一個三線城市嘅細處長、副處長個女拍緊拖。嗰個副處長啊，副處長三線城市嘅副處長可以有咩料先？所以拍拖同咗個女拍拖，我 X 佢仲唔同意添，嗰個副處長唔同意，佢唔起個後生仔，跟住我就俾主意個後生仔啦。你同佢個女拖到25歲，你就贏啦；26歲你就排得大啦；27歲你再排大嘅；28歲你都變咗咁老啲啦；30歲嗰陣，你岳父都要求你娶咗個女。一班友，你睇睇下我尋日嘅留言，一班人喺度質疑我講咩？老王，你自己都有兩個女，你俾呢啲咁嘅主意個後生仔，將來有窮仔勾引你個女，你會唔會報應啊？我大爺，我義你18倍，祖宗往上，義再往下，236倍，你個我有冇胸懷啊？以小人之心度我君子之懷。如果有窮小仔好似琴日俾我寫信個小哥咁樣，小細佬咁樣勾引我兩個閨女，為咗我兩個閨女要考研究生啊，要考博士生，要提高自己，要爭錢俾我閨女啊，一個好嘅人生。我佢媽謝天謝地，我屌你老母，真係多謝天多謝地。我而家最大嘅煩惱就係屌你老母，我個女揾唔到啊！佢唔揾男朋友，我好痛苦。有啲窮仔將我個女勾走咗，要俾我個女一個交代佢負責任嘅後生仔。咁窮又點啫？你個佢窮喺我面前窮唔係問題。我個女同我女婿仲使佢揾錢啊？只要佢哋認真嘅生活，認真咁過日子，認真咁談戀愛，認真咁生小朋友，幫我生個外孫仔外孫女，我就真係多謝天多謝地啦。你仲冇呢啲咁刺激我？你刺激你阿媽個頭啦，拆你冇窮人嘅窮鬼。我個女而家個問題就係，本人生實在太完美啦。喺溫哥華，哎呀，屋企又和諧，讀大學又唔錯，專業又啱心水。佢每個禮拜五都要翻屋企，我好痛苦，我唔想攞翻屋企。但你又唔會同自己親生女講，爸爸，我想翻屋企，你又點可以唔俾佢翻屋企啊？你都係漸漸咁去接佢翻嚟啦，係嘛？我上個禮拜我一狠心話唔接你，結果人哋自己搭巴士翻嚟。好啦，搭巴士翻嚟睇翻去嘅時候，我做老豆又唔送翻去得嘛？呢個女仔到19、20歲啊，咁佢嘅狀態家庭真係好圓滿。佢哋威脅咁危險感、咁危機感，亦都冇孤獨感，佢就唔揾男人。咁呢個先至係我嘅痛苦。如果有啲窮仔真係咁好，冇錫我個女，窮仔佢勾引我個女，兄弟細路仔我都同你稱兄道弟嘅。你唔了解當岳父嘅心態，你媽孫子我嘈，還佢媽喺度。就琴日啦，喺佢媽兩個啦，係俾我留言，我真係想鬧佢哋啊，但係我喺留言區我冇鬧佢，冇辦法。對佢唔缺愛，你講緊太挨啦。收個專家就係我閨女，佢媽唔缺愛佢呢個。後來我諗下，我點解我同我老婆啊，張教授點解早年間我哋能夠喺大學戀愛就係有孤獨感啊？你喺大學上翻學嘅時候，你有孤獨感，然之後你缺愛，然之後一個小男人同一個小女人佢走到一齊。如果你唔缺愛，其實你咩都唔缺，你呢？咁都好難拍拖嘅。哎呀！佢點算好呢？呢個係我人生最大嘅課題。溫哥華都冇窮人，你講咩啊？其實邊度都有窮人啊。溫哥華窮人都好多嘅。黃樹，你屋企要幾多彩禮啊？其實我唔要彩禮，係我阿媽硬要逼我收彩禮啫。我 X 要彩禮嘅岳父真係，我 X 嗰啲先至係大 loser。岳父要彩禮你就開心啦，細路哥你 X 娶我個女啊，我 X 陪嫁俾你一間溫哥華獨立屋啦。X 我陪嫁，你有彩禮，你俾我1萬蚊啦，人民幣俾我1萬蚊人民幣就得啦。就冇夠啦。你話呢，1萬蚊人民幣，佢唔出都唔緊要，你可以向我借啊。
你岳父借俾你，幾時還你自己嚟啦？你點解要咩彩禮啊？彩禮咧係中華文化入邊一個極其嘅，因為我娶我老婆，我娶張教授都冇俾彩禮，我哋屋企就俾咗張教授1萬蚊人民幣改口費，改口費1萬蚊人民幣叫改口費，咩彩禮啊？人哋張教授都冇同我要彩禮啊！我哋嗰個年代都冇人要彩禮嘅。我哋大學同學結婚都冇人要彩禮啊！咩彩禮啊？我都聽唔明啊！呢個詞，嗰啲唔係都係古代嘅事嗎？嗰啲唔係都係中華民國嘅事、民國嘅事、清朝嘅事嗎？彩禮，佢中華人民共和國點會要彩禮呢？我真係唔係扮嘅，唔係扮高深。1990年代，中國人2000年度，中國人根本禁彩禮呢個概念，至少北京嘅彩禮呢個概念，北京女仔唔收彩禮。1萬蚊人民幣改口費，有啲就係8888，圖個吉利，純粹玩下啫，好似過生日送你個生日禮物，過新年俾你個利是100蚊咁樣，係一樣噶。邊有收彩禮噶？真係冇聽過呢啲事。江西彩禮1888萬，黐線啊，唔可能啦！江西嗰啲咁窮嘅地方，邊有咁多人拎得出1888萬啊？老王，中午食咗未啊？中午而家都夜晚啦，你睇唔到出邊都天黑啲咩？你講咩傻嘢啊？萬里挑一10001啊，可以啊，1001888啊，呢個9999啊都得噶。